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！河馬上庭當日咁啱啊，入咗精神科，係咪真係咁啱呢？相信個法官都好質疑係嘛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將河馬以往嘅所作所為組織一次，推斷一下，到底當日佢發生咗啲咩事？嗱，澄清先啊，純粹係我自己個人推測啫，未必係事實嘅。不過呢，如同巧合，如有雷同，屬實巧合啊！好啦，當日到底係點樣樣呢？河馬，哎呀死啦，仆街啦，要上庭啊，點算呢？點算呢？咁佢好焦急啦。好啦，係喎，上次包個紗布，話跌穿咗個頭，有啲血，咁啊可以留院喎。今次入急症室，入醫院，咪唔可以上庭住咯，唔使上庭住咯。我真係聰明啊啫。啊，咁啊佢啊於是攞住個紗布啦，對住塊鏡包住個頭我受咗傷啊，我受咗傷啊。咁啊佢又望一望佢自己啊，覺得好沾沾自喜啦。我真係人美心善之餘，我就夠聰明啊啫。怪唔得咁多人攻擊我、詆毀我、誹謗我啦。原來佢哋係羨慕我。真係河馬個心理係異於常人嘅，你唔可以用一般人嘅角度去睇佢啊。上次入院都成功咗咯，今次都可能成功咧。我唔會原諒佢嘅。對住塊鏡講啦。又有自嗨啦。真係厲害啊！好啦，衝入醫院啦！我受咗傷啊！我受咗傷啊！有冇人啊？啊，梗係冇人理佢啦，係嘛？傻噶嘛？啊，冇人理佢又發脾氣啦！你哋點做嘢㗎？有冇人扶我啊？你哋個牌都唔知係咪買翻嚟㗎？翻你阿媽嗰度啦咁啊！佢啊，於是咧就自己咧好飛快嘅速度飆上張病床嗰度。嗱，駕輕就熟啦，上次都係咁噶啦嚇。自己醒目啦。執生執生，自己執生啦嗯，所有醫護人員見到佢咁樣樣咧，梗係好驚愕啦，好驚慄啦嚇。喂，點處理啊？喂，人定野獸啊？人定動物啊？唔知點處理喎，咁樣喎，正常人唔會咁噶喎。啊，其實真係都幾得人驚啊！如果係真嘅話嚇，當然啦，一般都唔會發生呢啲嘢嘅。不過咧，呢個河馬咧就真係好難講啦。醫生度，哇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個靚仔又斯文嘅醫生喎。哎呀，阿河馬三支貓入眼啦！醫生有咩事啊？唔係醫生問佢有咩事啊？咁又斯文又大方又靚仔一個醫生，阿河馬就話啦：我唔舒服喎。啊！我俾阿伯一晚5次啊，搞到我唔舒服喎。唉，咁醫生問佢咩事啊？咁有咩幫到你啊？我哋呢位市民，河馬就話啦：我原本今日上田啊，我已經紅透半邊天啦。我太多粉絲啦。醫生就話啦：太多粉絲咁咪好咯。你今日上庭，點解你要嚟呢度呢？因為我太受歡迎啊，怕啲粉絲寶寶咪怕我自己俾人攻擊、誣衊、詆毀我啊！詆毀我啲粉絲寶寶啊！所以咧，我嚟呢一度避啦，佢就羨慕我啊，因為醫生就話點會咧咁，河馬越講越激動喎。啊，我真係好委屈喎。啊，
我更辛苦煲咗湯俾阿伯飲，用錢煲要成本噶嘛，啊，一次過俾幾十個阿伯飲啊，啊，呢個可伯有良心啊，好有良心，佢咧就同我結婚俾錢我，係啦，醫生講咗咁耐，請問你叫咩名？佢都未認識你添，啊，唉，你哋呢啲做醫生啊，收入好多錢嘅你係嘛？醫生就話啦，我都係住屋村㗎咋，嗱，我個名叫做誒 David Lee，David Lee，哎呀，我都你住嗰個屋村啊，係一定係葵涌啊，係咪咧？我都煲個湯俾你阿爸飲嘅，佢爭佢話咧，佢個仔唔中意喎，佢個仔係叫做 David Lee 喎，你同你阿爸個樣好似啊，一定係啦咁。個醫生聽完之後，個樣呆咗啊！由本來一個好靚仔斯文嘅醫生，變咗一個情緒非常之憤怒啦。一定係河馬就話啦，一定係你唔俾你老豆同我結婚話啊，翻你阿媽嗰度啦去啊！你搞禍我啲生意啊，最衰都係你啊咁啊嚇！我唔使你啊啊！你出街瞓啦你！河馬咧就跟住就話啦，我人美心善咁靚啊，同阿可伯結咗婚，即刻俾30萬我啊！啊！後來我先知道原來阿伯有450萬喎，於是我咪上個節目追佢嗰啲亡妻嘅仔女攞翻出嚟咯。咁樣對老豆啊你啊，我諗你呢個醫生都係咁樣啊，係咪咧咁啊嚇？不過算啦，我都諗住同阿伯離婚啦，都冇錢咯，改嫁啊！跟住醫生就一個好嚴肅、好唔滿意嘅表情對住佢。你改嫁乜嘢啊？又啊，入皇室啦，做皇妃啊，美國皇妃。我係打算帶埋阿伯做管家㗎，到時啊請埋美國總統嚟做證婚人啊！我咁好人啊，美國總統一定應承我啦咁。好啦，個醫生咧，本來係個好憤怒、好討厭呢個女人呢個河馬嘅表情，就改咗，覺得呢個女人好可憐，有幻覺，有妄想症啦，做皇妃喎，影埋相喎。咁醫生就話啦，既然你話自己紅透半邊天，又咁巴閉啊，我哋呢間醫院嘅病床嘅病房咧，可以貼你張相喺門口嗰度，為你而設都得㗎嚇。跟住醫生就同護士講啦，呢個女人咧，呢一個河馬咧，需要留醫接受精神科嘅治療，暫時都唔可以出院住㗎啦。咁好啦，故事講到呢一度，咁啊，我係推斷河馬嘅所作所為嚟推斷呢一個故事嘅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啊！咁啊，唔知道我話講得啱唔啱啦？好啦，今集嘅節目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